收咗皮啦，我就起飛啦，起飛啦！買酒啊！到咗到步啦！到步啦，到步啦！到步到步！到步啦，到步啦！點使唔使啲嘢啊？你上啊！呢個私家碼頭啊，呢個碼頭錢係佢講先俾定係逐次俾啊？佢收先啦。飯係啦，中午水果黃西瓜。係冇錯。出發，出發，出發。係啦，出發。啊，精神啊！精神，精神，滿載而歸。啊！呢個班王啊，呢個勁啊！喂，各位團友出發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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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係，先生，叫多到你。好嘢！好嘢！好嘢！食啊！你打波仔啊！跟住搞到佢就好唔得，好唔開心啦！即刻要落啦！哇！又芝麻。如果翻屋企上點冇得輸㗎啦，呢生意。到頂啦應該。有波立啊！波子啦，幾好力。咩嚟㗎？波立啊！波子啊？波立哦，波立。啊，平叔可能。咩嚟啊？紅色。哇！大芝麻。我又得翻個頭，我都係知佢邊個位啊？定穩中佢個位啊！啊屌你老母！最唔想要嗰啲。我都識。哇死啊！第一條魚就入咗咯。入咗肉定入咗石先？入肉啊！燒手咬啊！哦，個個中啦。星星，星星，星星，如花如夢，如花如夢，仲唔係星？哦，唔係啊！唔係啊，你阿勇仔。咁樣喎，扯到上嚟，到咗喎，睇會唔會浮上嚟？可能會浮上嚟。喂，唔好俾佢斷啦唔穩。頂住，係啊！慢慢嚟啊，頂住啊！嗱，我收緊繩就你啦。佢睇佢個樣，個表情。24尾啊！喂，喊啊！喂，喊緊。 24尾啊！屌你老味啊！喊緊啊！食緊24尾啊！你係咪中意釣大魚啊？喊到好辛苦。而家中咗大魚喎！頂住啊！做大魚。上！喂，去邊啊？喂，條脷白色嘅喎，條脷。喺度。你上啦。根水上會唔會係海浪嚟啊？唔係啊，壓落去啊！應該紅色嘅。升班！留機！維維攞嘢嚟啦！影下你個樣先，你睇下你幾慘。都要尾啊！幫我潛落水底睇下先。蛇啊！丟條蛇上嚟。都正喎。追嚟喎。蛇啊！要唔要啊？啊冇用，冇拍埋。冇啊！好大碌啊！面目猙獰釣到條蛇。好大碌啊！要四個。如果識整就幾好食㗎，根本。我哋今日請咗個刺身師傅，呢個日籍嘅，真係日籍嘅呢個，但係佢識講廣東話嘅喎。馬拉山打根王子，唔係日本王子。日本王子啊。係啊，新請啊，佢識講日文啊，不過佢同我哋講中文啫嘛。係冇錯。係啊，整兩個日文嚟聽下。百雞一籮。啊，好嘢！耶！嗱呢個咧，中三飛，白尾芝麻。星啊！啊，有條星。呢條真係星仔變嘅星啊！呢條變星喎。燕尾嚟啊！呢條唔要㗎，又得話唔要啊？好嘅。哇，好靚啊，真係。好靚，影張相先啦。
咩嚟㗎？馬迪係咪新手馬地啊？唔係魚生扁身，大條都可以食魚生啊！呢條都可以食魚生啊！咩魚啊？唔知喎，你估下？唔喐啊？你知㗎啦，生果仔。大瓜子、唔係啊，喐喐地嘅，少少，好重手不過。大星啊，拍過姐啊！星星、月亮、太陽。順咗啦，唔喐喎，應該石斑嚟嘅。冇肉喺呢邊啊嘛。哇！頭先食個頭，睇到，睇到咩嚟嘅？山豬公，唔係話？係啊，山豬公。哇！好大條啊！哇，好大條啊！呢條山豬公。哇！係攞去石斑，石斑。哦，得，食個俾我好唔好？哇！石斑。哇！咁大條。石斑。等落地下。冇睇住，前面。睇住手啊，睇住手啊！頭住個肚。呢個最領先啦，搞掂。係喎。誒，又係紅色喎，又係佢喎。知星啊！知星啊！係啊。哎，靚啊！哇，幾靚仔！做咩？紅色，大紅色。哦，有啊！影啊影照。哎呀，照先係啦，呢度係啦，好搞掂。紅色。嚇！睇倉，馬當先嚟當係咧，睇倉。哦，啱貼喺度齊香。係影光，紅色啊！紅色兩條。睇到睇。兩條紅色。兩條紅色。跟台灣過嚟。哇！又嚟，屌你老！個樣。哎呀，有環套啊，有環套啊，兩流機嚟有環套喎。應該衰樣。笑下先。使唔使同你梳下個頭啊？個環套咪黑褲咁樣。呢個紅色啊，揮翻鑊先。喂，快啲好喎。潛水，你拍落去。唔係星喎，咩嚟㗎？潛落去啊喂！蛇啊！蛇啊咩嘢啊？石斑喎，大石斑喎。係啊，石啊！我屌你老味啊！好嘢！哇，幾大條喂！嗱，孖聲啊，嗱，有冇？喂，呢條靚喎！黃衣喎！呢條靚啊！大把肉喺度啊！有孖住。孖住係有。我原來睇佢麻斑嘢嘅，如果冇麻斑，點啊？依家補翻條數。橙點咁啊！照先。誒，孖住啊！係啊，爸爸。我又嚟啦！臭到，我又坐埋。佢嚟㗎，佢好有力。紅雞啊！誒，紅雞哦！紅雞哦！即係紅雞喎。哦，大隻我話要鹹魚嗰隻井啊！咩叫井？好咗嘛？到你啊！我又係呢邊。邊度？唔係佢啊，有6、9班啊。你咁咬住，有兩個魚膠喎。咩魚啊？兩條。紅色嘅。咦，升啊！啊唔係，大家哇！爆破大僵屍啊！呢條大，呢條仲正啊！呢條。呢條整整夠靚啊！好嘅，咪應。哇！好靚仔。哇！呢條過癮啊！睇住光頭。嗱，呢個今晚清喺度。啊，今晚清啊！呢個大黃尾啊！睇呢個相先，靚啊呢啲。跟住到呢個。你攞嗰把啊嘛，嗰把阿玲，你自己側邊嗰把咪。咦？又要鬧？冇下條。唔出聲，答咗你啦。屌，哇食喎，有得好食魚生。刺身。嚇？3條就。好似好得食喎，紅色啊又，又係紅色啊！又係阿邊個嗰啲啊？係啊，6、9班。
我唔釣。實乖乖地啦，已經啊，乖啦，我走嚟呢度。我釣埋呢一應該係大嘢㗎，呢下。有翻三幾斤。有，升翻嚟啊！升班，大升班。哇！仲大過阿楊哥條啊！勁啊！啊掂啊！誒影翻幅相先。誒好嘢！嚟。3斤啊！3斤減2斤。我落緊已經搭咗啦，輕大啦嘛，點會啫？哇！真係好犀利。我仲有條魚啦。哇！大嘢！係啊，2升啊！呢條嘢我呢條黃尾啊！黃尾嗰條好靚啊！哦，即係哇！又有！哇，全部係瓜子係嘛？豬星。八支星啊！哇！先生，唔使錢。啲力喎！睇到咗好大條，沉落水睇睇。睇到咗咯，上咗嚟咯，大條啊，大碌喎呢碌，佢又哇 ，OK，哇！馬騮吊頸嚟添喎。係啊，兩條池仔，細池仔。屌你！哇！呢條大條啊，呢條。你立住，唔係仔你啲魚絲懶。哦，山豬。山豬啊！呢度養住你啊！呢條釣咗門人啊！又養住你啊！哇！呢度啱呢度。大條啲啊！嗌咩有咩？係巴士呢個巴士咩嚟㗎？哎呀，連精攞嚟，真係正啊！呢個好嘢呢個。呢個啱晒線。係啊。啊，用嗰條魚嚟，等佢落住個片先。勾細條啊，咁唔到勾根本就，喂唔到勾啊！冇問題㗎，一係勾個背脊。用咁大條魚嚟釣魚啊，釣大石斑啊，用啲200-300斤嘅大石斑啊。唔好攞晒㗎，勾咗啦，算啦，勾咗得啦。影相唔使幫你啊！拍緊啦，拍緊啦。嗱，影相先。得，好落。啊，各位，好嗱，幫下手唔該。嗱，釣魚去，釣大紅躉啊！係咪魚嚟㗎？踢咗就話。係咪魚嚟㗎？係咪魚嚟㗎？懟唔喐㗎，懟唔到啊！係咪魚嚟㗎就係話？係咁啊！係咪魚嚟㗎？懟咩緊啫？都唔喐得。唔係佢嚟嘅，唔係魚嚟，我覺得。踢咗就話。釣100斤嘅大石斑啊，釣咗2條啦。翻到熟。食咗炸糊。你都好嘢啦你。係咪真係食㗎？咁你話懟我？大魚啊！對啊！哎呀！屌你又冇交埋！睇下又衰咩啊？呢班以為傾緊一石，跟住佢喐下。魚嚟㗎，真係起唔到啦！真係懟佢尾喎！真係懟唔到啊！真係好硬㗎頭先。唔係啊，佢可能棘撚住咗喺嚿爛船度，可能跟住佢轉頭一喐，你咪知道係魚咯。使唔使真係喐㗎嘛？係啊，喐懟落去喎，大佬。我喺後邊第3個幫你扯緊都知道喐。點解又係芥蘭嘅條？哦，完都冇埋，冇埋啦。緊要呢度有。我屌你老味就係咁樣刺激。啊！屌你老味笑喺度抱住。揩咗啦，揩咗啊！我屌你！我以為真係魚，真係魚，後尾喐㗎。咁點撚知啫？都未撚扯得魚，仲撚重。好玩啊！你話懟佢唔喐。哎呀，又短喎。
係由天啦，要過嚟啊！唔係天啊，甩咗，未食穩啊，未食穩。哎呀，仆街！哎呀，冇關嘅。哇，真係好貴啊呢個，實食嘅嗬。我影啲硬照。咁得唔得啊，陸會長？哇，今日嚟同我哋平叔影咗張先。今日都算唔錯啊！係，我哋一齊同個平叔影張相先。聽日平叔休息啊！我哋3個影張嚟。邊個先？喺呢度嘅。你哋3個影張嚟，邊啊？今日好成績啲，有啲紅色嘅魚多啲。本身洗手水喺邊啊？啊，養度。誒，洗手嘅。跟住係執咗食飯嗰啲先，定係執咗唔要嗰啲先？食飯嗰啲先。食飯先啦。現性東升。 OK。今日波波啊，豬仔698班。哇！你有冇數過幾多條喺度？呢啲啊，啲紅包穩定咁俾水。最驚完咗嗰條。哇！前行。啊。係咯。哦，嗰條東星喺嗰度喎。東升喺呢度。東星喺呢度，燕星喺呢度。